你哋依家夠晒熱未啊？夠啦！我熱到啊！我熱到，哇！唱完咁樣嘅歌，我係咪可以翻屋企啦？你好難啊！啱啱先開始啊！你哋好彩第一行坐遠啲啊！我啱啱嗰啲口水噴到咧，直情好似快落緊雨咁樣。你唔好向住我得啦！你真係，我要俾多啲口水你啊！我要用我嘅好似劉德華咁大個杯嚟飲下。嗰度又係有一個人嗰把聲好大嘅。邊個？唔知邊個？萬幾人喺度舉手啊！你想點？嗰個人講嘢好勁啊，好似有咪咁樣。係人都大聲過你啦！你講嘢嘅聲咁晒。Hello， 佛山順德嘅好朋友，你哋喺星期日、星期五、聽日唔使翻工嘅咩？嚇！你哋係咪準備今晚玩到底咁樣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哋琴晚做完 show 咧，就睇到好多小檔仔咧喺出邊賣緊嘢食喎。咁啊，你哋會唔會趕住想食嘢啊？我哋驚佢哋冇生意啦。OK， 如果你哋有準備可以200幾度嘅話咧，我哋就用心全身嘅力，我哋嗰啲老餅力咧，全部俾晒你哋啦！今晚好多謝你，可以今日星期日、聽日要翻工嘅時間咧，都嚟呢度同我哋一齊分享呢一個今晚嘅好精彩一晚。同埋我喺呢度咧，琴晚唔記得咗講，原來我唔記得佢哋話俾我哋聽，佛山順德特別中意林子祥喎，係咪咁㗎？你哋唔係特別中意？因為唔係，因為黃飛鴻啊嘛。黃飛鴻佢好唔似啊，但係咧佢唱咗一首歌係講緊呢黃飛鴻嘅，係幫呢套戲嘅。咁一陣間先唱俾你哋聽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？你哋唔係好中意葉倩文嘅咩？都要講下。咁啊，琴日咧都有人話俾我哋聽，嚟睇你哋嘅 show 咧，嗰啲年紀都係咁上下噶啦，即係最起碼40以上咧。係喎，我喺呢度睇到好多後生人喎。咁樣咧，其實好正常啦，跟我哋一齊成長都唔會細到去邊啦，係嘛？不過係咪真係有好多後生嘅人喺度出現咗？我哋都唔認老㗎，話俾你聽。咁啊，係咪真係有啲40歲以上嘅人咧？冇乜，我哋都係 under 40啊嚇。不過我哋好多謝喺呢度咁多年，你都陪住我哋，因為我哋嘅歌咧，你知我哋好細個一開始唱歌，佢又仲細個咧嗰陣時。或者你好細個聽我啲歌啊嘛？最起碼細過你啦。咁啊，嗰陣時咧就好多人咧喺街度都認識我哋。不過咧，我哋喺湖南做咗一個聲生不息之後咧，你哋有冇睇聲生不息啊？咁啊，我哋就突然間行街啦，係行唔到街㗎啦。我哋就覺得發生咩事啊？點解突然間咁多人認得我哋？所以我哋都要好多謝聲生不息，認識咗好多新嘅。對我哋嘅歌有興趣，後生啲嘅，多謝晒你哋嘅支持。你想唔想講嘢啊，老公？好啦。你可唔可以講下？唱啊！一陣過咗10點鐘要罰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啊，我哋開始介紹我哋嘅 rundown。我哋嘅 rundown 諗到好多好耐，頭都痛埋。但係我哋諗住喺我哋嘅後生嘅歷史做到白頭到老咧，我哋就將嗰啲歌傳唱到而家，好唔好啊？好！希望你哋識晒，希望你哋中意。咁啊，睇下你認唔認識呢首歌？盡知未成，就發現爆了，然後等跟住這晚這晚我令到爆炸，這晚這晚。